Hello，大家好，我係領豐地產 First Class Realty 嘅 Hody。咁今日咧，我又嚟帶大家去睇房啦。今日要為大家介紹嘅咧係一棟位於 Yonge and Finch 最新落成嘅公寓大樓啦。大家見唔見到啊？非常之闊落嘅空間，客廳、廚房、飯廳個位置咧係分隔得啱啱好嘅，即係各有各自己嘅使用空間嘅。同埋大家睇下呢一個係一個 corner 嘅 unit 啦，所以佢嘅景色同埋佢嘅陽光係非常之充足嘅。咁呢個就係佢個開放式廚房啦。咁我哋首先見到嘅就係有好多嘅儲物空間啦，好多嘅櫥櫃啦。咁櫥櫃你就係有多啲嘅收納嘅位置啦。咁傳統嘅 condo 可能就係會俾兩個細嘅星盤，咁我自己個人係更加中意一個大星盤嘅。咁你話如果你平時有個好大嘅煲湯煲啊，咁你擺落去洗啊，或者你洗餸、洗碗啊、煮菜，其實都係好實用咯。我中意大嘅星盤多啲。嗱，咁呢度就係我哋嘅全套家電，不鏽鋼家電都已經包括喺呢個價錢入邊㗎啦。咁包括爐頭、雪櫃、焗爐、抽油煙機。仲有我哋嘅洗碗機啦，同埋微波爐都已經有啦。呢個 countertop 亦都係好實用啦。如果你話我唔想再另外去做一個飯廳買張台嘅話，咁呢度其實就係一個好好嘅一個 dining table，你可以當佢做 dining table 啦，又或者做 breakfast area 啦。咁你越 condo 其實本身佢自己嘅嗰個位置就面積就比較細啦，咁所以如果喺個 condo 入邊越多嘅使用空間，越多嘅台面嘅面積係俾你擺嘢啊，俾你放嘢，其實係好好嘅。OK， 咁同埋要同大家介紹一個我自己好中意嘅地方，就係大家睇下呢個，呢一個係廚房，佢就係做咗一個落地嘅玻璃窗。呢個唔係可以出去陽台嘅，出邊有個陽台，咁但係其實佢係會係由睡房嗰邊去開門嘅。咁但係喺佢喺廚房呢度咧。佢都做咗一個落地嘅玻璃窗，個目的咧就係令到更加多嘅陽光可以入到嚟呢間屋入邊嘅。咁我覺得呢個發展商係諗到呢個光線嘅問題係非常之好啦。嗱，咁過到嚟我哋呢一度就係我哋一個dining area 嗰邊，我哋啱啱講嘅廚房，咁過到嚟就係 dining area。咁如果你話呢度你可以放一個8人嘅餐台，我覺得都係冇問題嘅。你話你要招呼朋友啊，你要你開 party 啊，其實呢個位置係非常之夠咯。你呢度就算請20個人過嚟，大家朋友親戚過嚟都係好足夠嘅地方。咁而我而家企緊呢個 area 咧，咁你其實就可以做係一個客廳。或者係飯廳都可以嘅。咁如果客廳嘅話，咁你嘅電視可以擺呢度，咁可以擺張 sofa。由客廳出去就係我哋一個陽台啦。呢個單位其實係有2個陽台嘅，呢個係個大嘅陽台，有差唔多100尺嘅大陽台。好，咁而家我哋啱啱帶大家睇完就係我哋嘅廚房同埋客廳著飯廳嘅位置啦。大家可以睇到係非常之大嘅空間，全部都係開放式嘅，但係亦都佢係將佢每一個地方嘅用嘅地方都間隔咗出嚟，亦都有佢自己用嘅地方。咁而家我再帶大家睇下佢哋嘅房啦。主人房非常之大嘅空間，呢度係差唔多有200尺嘅一個單位，一個尺數嚟嘅。咁你可以喺呢度擺個 king size 嘅床、queen size 嘅床係絕對冇問題嘅。咁而主人房出邊咧，亦都係有一個陽台，呢個就係我哋呢間屋嘅第2個陽台啦。佢個風景亦都係非常之好嘅。雖然話呢個單位只不過係8樓啦，咁但係其實如果大家係中意熱鬧嘅話，睇街景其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一個景色嚟嘅。喺我哋嘅東邊咧，其實全部都係low rise， 全部都係冇高樓大廈，全部都係我哋嘅1、2層樓嘅獨立屋啦，所以佢係完全冇好多高樓大廈擋住嘅風景嘅。好啦，咁入到嚟主人房咁當然就會有佢嘅 master bedroom 嘅 en suite 啦。咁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我自己好中意呢個單位嘅原因，就係大家睇下佢係有一個 double vanity， 即係有2個星盤嘅呢種設計咧，喺 condo 入邊咧，其實係真係比較少見。除咗係會係一啲係好大嘅戶型啦，通常我會見到係1500尺以上先會有見到嘅設計啦。咁但係呢個單位1178就已經有呢個 double vanity 嘅設計啦。第2個我好中意呢個主人房嘅地方就係有好大嘅 walk-in closet。
好啦，呢個 walk-in closet 基本上佢個 size 就等於差唔多好似一個書房咁大啦。咁對於如果一啲比較多飾物啊或者衣服嘅女士啊或者男士都好啊，你一定會中意呢一個walk-in closet 嘅。好，咁睇完主人房咧，再帶大家睇下呢間單位嘅其餘嘅兩間房啦。因為呢個係一個3房嘅單位，1178尺，2個洗手間嘅。OK， 咁過嚟睇一睇。呢一個係我哋第二個房啦。其實你見到個位置亦都係唔細㗎，呢個係有成10×10，差唔多100尺嘅 size 嘅房間嚟嘅。咁你擺一個雙人床，或者你就算擺個 queen size 都綽綽有餘嘅。咁同樣就係話落地玻璃窗啦，陽光非常之好。咁呢個就係我哋嘅第3個房。第3個房嘅位置嘅 size 咧，同啱啱我哋第2個房係一樣嘅。咁除咗係個 size 正正方方，而且冇其他凹凹凸凸嘅位置係非常實用之外啦，其實佢哋都仲帶有一個好大嘅 closet 嘅。出翻嚟我哋門關嘅位置啦，就係一個入門入屋嘅衣櫃。大家可以睇到個衣櫃咧，其實個空間亦都係好大嘅。你唔係淨係可以掛衫啊，你可以如果你係有屋企有好多雜物啊，或者你係有好多嘅行李箱啊，你都可以將你嘅行李箱擺埋入去入邊嘅。一入嚟嘅位置咧，就係會有一個 full bathroom 嘅，係啦，呢個係一個 full bathroom，即係佢係其實係有得沖涼啦，有一個 standing shower 啦，有洗手間同埋呢個洗手盆嘅。咁呢一個位置係好大啊，好多 condo 如果你話3房嘅，可能佢淨係會配一個powder room 可以俾客人去用啦，但係其實佢呢一個係一個3件口嘅洗手間嚟嘅，即係可以做到沖涼嘅。好啦，咁我今日同大家介紹完呢個位於 Yonge and Finch 嘅地鐵上蓋嘅樓盤嘅3房嘅單位啦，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咧？我自己就好中意啦。咁再同大家講講呢一個係大1178尺嘅單位，3房2個洗手間，而且佢仲係帶有2個雙陽台嘅。咁價錢方面咧，其實係真係非常之抵嘅而家，因為我哋同發展商嘅關係啦，可以攞到一個非常之優惠嘅價錢俾大家嘅。咁你預大價係800零尺啦，咁1178尺，咁仲要係我哋而家可以送埋個車位俾你哋喎。咁如果大家想知道呢個單位嘅價錢，同埋你想約嚟睇一睇呢個單位咧，即刻可以聯繫我。咁我係領豐地產 First Class Realty 嘅 Hody，咁我嘅電話係416-858-6666，咁大家可以聯繫我嚟睇屋嘅。